我唔想睇可憐的我啊！第幾集啊？第二集啊！啊！吓？誒係啊，你唔係玩 YouTube 咩？你嘅 YouTube 帳號係乜嘢啊？我講完俾你聽，你會笑我噶。乜嘢講啦？我都可以同你玩一下。講啦。雖然我都唔係好識玩 YouTube，但係我有呢個軟件。你信唔信我攞把刀砍你啊？唔信。我要揾追寶玩。你唔好去玩，你會送死噶！你就算去玩，啊唔係我哋嘅好放歌。你都有去幫手啦。子謙，我個帳其他我就子謙換換家。我個名叫子謙荒野換換家。子謙荒野換換家？未聽過啊！你都未收過，你點聽過咧？等我收一下先，等我收一下先。佢喺邊啊？究竟我YouTube。算啦，應該再收啦。我嚟啦，你喺邊啊？我救緊佢啦，你唔使你出馬。哇！小丑。佢係小丑咩？嚟緊啦！佢唔係艾琳咩？佢係小丑啊！我以為佢係艾琳喎。哎呦咧！哇！笑死我啦！你竟然蝦我呢個放嘅嘢，你真係好大膽啊！竟然蝦我呢個好可愛嘅，蝦我可愛船長長。你做乜跟追寶打交啊？你摸下我。你過嚟，我砸佢板咩？摸我啊！繼續。我一巴掌呼死你啊！追寶睇唔到我嘅，嗱追寶睇到我啊！追寶唔好彩唔愛我啫，佢係人機嚟㗎，人機都打到你，你唔係啊嘛？咁點解？係啊，冇技能啊！咩？佢突然間用車撞啊！我點知佢會開車啊？開車係唔會知㗎，你唔幫我摸。救下我先！你個善良又可愛又大方嘅人，我可以幫你擋下車。冇撳到啊！冇事啊！喵喵喵！冇辦法啦，邊個叫我關注緊你冇關注？節目我救到你啊！呢個係節目效果嚟嘅啫，唔使發可憐的衫，唔使發可憐的我第二集啦，我好開心啊！唔係，你追第二個人啦。追嗰位姐姐啦，唔好追我，唔好我追佢，跳舞草風下佢，喵喵喵，跳舞草風下佢先，走了，追我做咩啊？你個醜八怪！開船失敗啊！救我啊！嚟啦！你記住佢有延遲㗎，所以你要等佢排多陣先到。你做乜嘢啊？你快啲過嚟！我開車，然後衝過嚟，然後我仲提護略可，我仲有幾秒咋，等我啊！拜拜，我冇船啦，再恩，再見啦！我會知道嚟救你㗎。哇！講得。喵喵喵！你又奈我何？
嗯，對，係這樣啊！你又冇改到，打死我！我會裝。喵喵喵！我是一隻可愛小貓咪。啊？我點解想車嘅？走開走開！我好驚。我是一隻可愛小貓咪。你唔好驚裝我。哇！隊友，你話隊友？佢哋做咁樣。我哋需唔需幫佢啊？係啦，想走，係啊，你使唔使我玩天降？我哋落去啦。準備好揸啦！點解呢個人變得咁聰明？我不理解。唔緊救命！你仲有毒蟹噶嘛 ？OK。是的。你等我幾秒。你怎麼？你幫我幾秒？多謝。你走啦，呢度交俾我。快走！你走先，呢個去梅門嗰度啊！快走啊！啊！仲有車㗎？受傷嘅只有我嘅世界，你出門咩？好啦，可憐的兒，廖子添吧。門仲未開嘅。佢開咗細門，佢開咗大門咯。哇哦！啊！我可以拍可你死憐。開啊！唔好追我啊！P.O. 佢啦，好嘛？哎呀，我要拍可憐的3我們版，唔係可憐的2我們版本呢？好啦，今集拍住咁多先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